易筋經點心 Silent Letters。Hello，我係 Max Sir。今日咧，我又再想同你分享下呢個字嘅讀法啦。呢個係轟炸機，咁應該我哋讀 bomber 定係 bomber 咧？好多認真學英文嘅人咧，都會按照英文嘅字嘅串法將英文字讀出嘅，我係絕對支持嘅。不過咧，英文係有一啲陷阱嘅，我哋係要知道嘅。靜音字母 Silent Letters 係最常見嘅陷阱。我哋睇下呢個字轟炸機，咁 bomber 應該點讀咧？其實咧，呢個字從呢個炸彈 bomb 變出嚟嘅，而 bomb 咧最後嘅字尾咧就係 M 同埋 B，好似有兩個尾音咁樣。不過其實逢親呢啲咁嘅情況出現咧，其實個 B 咧係唔需要發音嘅，所以呢個字咧就係 bomb，就唔使理個 B 嘅。所以咧靜音咗之後咧，呢個字就變成 bomber，就唔係 bomber 啦。而 bomber 咧係我經常聽到有啲人咧讀錯嘅一個情況。同樣我亦都本身亦都試過好耐咧，都將呢兩個字讀錯嘅。我將呢個字咧讀成 doubt，呢個讀成 debt。咁其實咧我就係出咗一個錯嘅，咁就係咧其實如果係 bt 尾嘅字咧，我哋係唔讀個 B 嘅。所以咧，呢個字嘅正確讀音咧係 doubt、no doubt、debt、in debt。OK，咁總結嚟講咧，我就今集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，當英文字嘅尾音係 MB 或者 BT 嘅時候咧，B 係唔發音嘅，係一個 silent letter。咁你就記住啦，咁你以後嘅發音咧就會更加好噶啦。好，我今日分享咧就到呢度為止。